2025年啦，我諗如果要揀一件最多人討論嘅事件呢，一定係非 Rolex 推出呢個 Landdweller 莫屬噶啦。就算依家標市呢比較差一啲呢，都一定炒得起嘅。有啲網民仲話啊，未必炒得起，梗係炒得起啦，因為都係好簡單嘅 demand supply 嘅問題啫。Anyway 啦，呢隻 Landdweller 呢都即時令到標迷重新留意咗一體式鏈帶嘅啲款式啊，身邊都多咗好多標迷去討論呢樣嘢啦，都係多得 Rolex 令到呢個熱潮翻嚟啊！我自己呢，就都係一體式鏈帶嘅愛好者啦，加上今次 Rolex 做咗個透底添，真係難得有一隻 Rolex 終於可以令我心動起嚟啦！希望之後出嘅時候呢，我都有機會去到 Rolex 嘅鋪頭度試一試啊！有機會嘅睇下可唔可以拍少少片俾大家啦。咁由於小弟實在太過中意一體式鏈帶啦，最近呢都更加忍唔住，短時間之內呢買咗3隻添，當中包括啱啱上星期日新鮮入手嘅一隻二手 IWC Engineer 啦，自己其實都覺得幾癲，因為咁樣買法呢，令到自己個 collection 呢有9隻半添啦。咁點解係半隻呢？等陣再解釋一下。原來9隻半呢，計下呢，都已經佔咗自己嘅 collection 入邊嘅一大部分添。可想而知呢，我有幾咁中意一體式鏈帶啦。不如講下一體式鏈帶嘅起源啦 ，Integrated Bracelet 啦。嗱，1970年代呢，機械金屬嘅車工呢個技術呢開始成熟啦，令到不鏽鋼呢都可以車出好多好 sharp 嘅角啦。咁當然令到當年嘅設計師呢可以一嘗呢一個新思維啦。自然70年代嘅錶款呢，你發現都好多係走向呢一種以鋼為一體式嘅。咁你可以話時勢造英雄啦，咁啱 Gel-Jenta 幫咗2大頂流嘅牌子而走紅咗啦。如果當時 Royal Oak 同埋 Nautilus 嘅設計呢放喺次一級嘅牌子上邊呢，可能成個歷史就已經改寫咗啦。嗱，不過都係重新多一次。AP 嘅 Royal Oak 呢，始終係我心目中做工都係最犀利嘅，硬朗嘅切割呢，中意唔中意呢，就當然係主觀噶啦。咁但係客觀上呢個做工呢，一定係比 Nautilus 呢個圓潤嘅邊呢難得多嘅。所以如果你問我100次呢，我都係會講 Royal Oak 嘅做工呢係比 Nautilus 犀利得多嘅。咁啊，自此一體式嘅鏈帶呢，就成為咗打後50年嘅經典啦。而一體式鏈帶呢，總有佢嘅魅力嘅，因為對設計嗰個要求更加之多。喺錶廠嘅角度呢，仲要特登去做一條錶帶俾佢添，誠意分都多翻啲啦。咁啊，自己都不知不覺間呢，咁多年嚟都已經買咗9隻半。咁不如都借呢個機會出翻一集，分享一下每一隻背後嘅一啲故事啊，嘗試下用入手嘅先後次序去介紹佢哋啊。原來睇翻呢，第一隻其實係神級嘅 Royal Oak， 2020年啊 Covid 嗰陣時買，我諗都唔使我多介紹呢一隻啦。正正因為 Covid 我先至買到呢隻錶，算係好好彩。冇 Covid 我應該買唔到。不過呢，就真係好少戴，好少戴，因為實在太過靚，戴出嚟呢太過 sharp，太過搶眼，唔係好符合自己嘅風格。咁你可能會問，咁你又買咁靚？買嚟收藏都好啦，都係留翻喺屋企慢慢收藏，慢慢欣賞啦。帶出嚟太過 sharp 啦。第二隻買呢，其實就第2同第3隻呢，有少少唔記得邊隻先邊隻後，總之都係唔係呢隻先就嗰隻先噶啦。總之都係 Covid 嘅期間啦，咁啊當住係呢隻係第2隻先啦。Zenith 嘅 Defy 21 Black and White 啦，好獨特嘅一個 Zenith 嘅配色。非常之冷門，限量100隻嘅啫全球，但係自己好中意。咁呢隻就係陶瓷嘅關係啦，咁所以佢淨係跟咗一個纖維嘅帶。咁但係本身呢個款呢，都係有一個一體式鏈帶嘅款嘅，咁所以都算係一個一體式鏈帶嘅錶啦。光面陶瓷呢，就有一個鏈帶款，可惜呢隻瓦面呢，就冇啦。否則都可以試下呢個全陶瓷嘅感覺。咁 Defy 21呢，都呢個系列其實都已經開始飛歐噶啦。咁相信我諗都冇機會會再出翻一條瓦面嘅陶瓷帶噶啦。
咁第三隻就係話同頭先第二隻都唔記得邊隻先邊隻後，咁啊 Bulgari 嘅呢一隻 Otto 咧，都係 Covid 期間嗰陣時買嘅，因為幾肯定係 Covid 嗰陣時，係因為我嗰陣時喺澳門啦，咁啊記得阿哥咧就幫我喺香港嘅三寶咧就買咗呢隻錶嘅，咁一直以嚟咧其實大概1000零一次嘅啫，就係出席一個 Bulgari 嘅小型嘅聚會啦，加上咧其實我從來都冇拍片介紹過呢隻錶，所以咧都唔係好記得邊年買啦。點解買呢隻錶？其實自己一直都好中意 Giorgenta 嘅呢一個好 original 嘅呢個設計。咁 Bulgari 收購咗 Giorgenta 呢個牌子之後呢，咁啊繼續沿用翻呢個款啦。我自己其實就好中意嘅，但係當幾年前啦，咁就眼見 Bulgari 已經集中火力呢，淨係出 Finissimo， 即係佢嗰個薄錶嗰個系列呢。咁即係將成個錶殼呢，就撳到佢好薄好薄。我承認呢個技術係高超嘅。咁但係無奈咧，犧牲咗原本呢個錶殼設計嘅呢個美感啦，所以最後咧我都係入咗手啦。咁當係佢停產之前買咗佢啦。咁所以呢隻咧亦都係我講嘅半隻一體式連帶啦。因為由頭到尾睇咧，你都覺得佢似一隻一體式嘅，但係細心啲睇咧，其實佢係可以安裝翻普通嘅錶帶嘅，只要你唔係太過厚身呢，我諗你應該可以裝到落去。嗱，我買嘅時候呢，其實已經尾期嘅啦，所以三寶當時呢，淨係得翻呢個皮帶款嘅啫，咁就唯有另外再配翻呢個咁經典嘅鋼帶啦，成為8000蚊左右啦，有啲肉痛，不過總比之後後悔嘅話呢好得多啦。你見到都未裝落去添啊，條帶都仲係。咁不過之後發現呢，其實二手輪都係講緊3萬蚊左右，咁就算啦。唉，有早知又冇乞兒，享受一下買新錶嘅呢個虛榮啦。之後嘅呢隻就係 Aidox Delphine 嘅系列啦，比較舊款嘅一啲，我諗應該都6-7年前嘅一個款式。其實 Delphine 係我一直都覺得呢係 Aidox 嘅一個俾人遺忘咗嘅系列啦。其實呢個款呢又真係唔係好差嘅，基本嘅一個潛水錶。咁啊，所以 weekend 嘅時候呢，反而我戴呢隻係戴得幾多下添嘅。我其實都拍過片嘅，所以有興趣呢都可以睇翻之前嘅介紹啊。再之後入手嘅就係 LV 嘅呢隻 Timber 定係 Tumber 咧，唔係好 sure 啦。嗱，一直覺得其實 LV 呢個款係做得好好嘅，呢個系列其實都好耐歷史。咁雖然只係 ETA 定 Sellita 嘅一啲通用芯啦，咁但係大部分 LV 咧其實都係嘅錶咧都唔平嘅，個定價簡直係用偏高嚟形容添。咁啊，始終都係 LV 嘅牌子效應啦。咁啊，難得見到二手嘅價咧好抵玩，所以又忍唔住入手咗呢一隻啦。不過都係比較小大嘅一隻，其實真心做得好嘅，並非大家想象中嗰種 fashion watch 嘅。加上咧 LV 近年鐘錶嘅技術咧，簡直可以用瘋狂嚟形容。雖然都係 leverage 翻集團 LVMH 嘅集團嘅技術啦，咁但係一樣係 LV 嘅名頭帶俾錶迷啊嘛，都係犀利嘅。咁呢隻本身有鋼帶嘅，咁所以都算係一隻一體式鏈帶嘅設計啦。Maurice Lacroix 嘅 Icon 啊，第二次買噶啦，一直都強調佢哋 Icon 嘅呢個做工呢，同價位嚟講呢，應該都冇對手噶啦，真心好犀利。睇相呢，你睇片呢，係真係感受唔到嘅，一定要睇個實物呢，你先至感受到。嗱，中意唔中意嘅話呢，都唔可以否認佢嘅經驗做工。我第一次買呢，其實係買咗39mm 有日期嘅，但係自己始終都係比較中意一啲大錶徑呢，所以最後都覺得39mm有啲細，賣鬼咗。然後呢，好彩見到有個人就放翻呢一隻日本冇日期嘅版本42mm，見到價錢都 OK， 咁最後都係入咗手啦。到依家其實你問我呢，我都係好中意呢一隻錶嘅。今日買到呢一度呢，以上嘅呢個組合呢，都維持咗一段時間，係直到2025年嘅年頭啊，俾邪惡嘅閒魚毒到啊！因為呢一隻 Hamilton 嘅3角形嘅 Ventura 嘅錶啦，其實一直都好想買翻嘅，一直都有留意日本嘅網站啊、Chrono24等等呢，好少見到。就算有呢，都過萬蚊、13,000蚊、14,000蚊，真係買唔落手。最後俾我喺閒魚嗰度見到。4000蚊港幣搞掂啦，喂，梗係買啦，4000蚊。嗱，至於咧好多觀眾有留言問我，喂，閒魚其實有冇伏㗎？嗱，我呢度咧寧願直接咁答你咧，係絕對有伏嘅。咁不過銀碼咧尚算唔係好高，都係4000蚊港幣啫。自己覺得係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之內。咁我諗呢隻錶應該都唔會做假啦吧。咁所以都係嗰句啦，每個人承受嘅能力
嘅壓力唔同，有啲人可能覺得10000蚊都唔介意嘅，有啲人可能1000蚊都介意嘅。最緊要自己量力而為去買閒魚啦。之後呢，就係 Low Identity 嘅呢一隻玩嘢嘅錶。嗱，本身呢，真係冇諗過特別買嘅，只係咁啱喺一個 Workshop 嘅一個聚會入邊呢，嗰日先至知道，原來 Workshop 有得買嘅。咁我本身當然知道呢個牌子啦，直到嗰日第一次睇到實物，哇！真係太過吸引，實物好睇好多，特別是呢個 Index 係立體Apply Index 嚟，唔係印上去嘅。嗱，有興趣可以重溫翻我之前嘅詳細介紹嘅，反應都出奇地好噶。跟住呢隻 Asian 啦，近乎同 Low Identity 同時購入噶啦，都係啱啱提及嘅嗰個聚會睇到 Asian 呢個款式最新推出冇日期嘅版本啊，加上我覺得算係一個接近黑白嘅配色啦。以香港牌子嚟講呢，我咁講應該係設計做工最犀利嘅一個牌子，做呢個一體式鏈帶。以呢個5-6千蚊嘅價位嚟講呢，性價比實在太過高啦。咁啊，當係支持一下香港本地嘅手錶牌子啊。咁啊，真係喺製作呢一集嘅期間呢，自己右手痕，啱啱對上個星期呢，喺啲二手嘅網站見到旺角嘅某間鋪頭呢，放出嚟呢一隻 IWC 嘅 Engineer。自己其實一直好想收藏一隻 Engineer 嘅新款呢，又好似冇乜特別咁，舊款又太多版本，好似有40mm 啊、39咁樣，42有45，好似46都有，真係多到呢眼都花埋嘅。咁但係呢一隻呢3227-01嘅呢個版本呢，42.5mm， 2005年至到2009年左右推出嘅，個樣呢算係靚仔啦，經典就係經典。咁啊，雖然同70年代嗰個原版嘅 Engineer 呢，其實個變化係比較大，咁但係始終都算係一個好經典嘅款啦。嗱，20年前噶啦呢個設計，今時今日睇呢，你覺得都仲係幾高質素，唯獨就真係好鬼死厚隻錶，因為呢個錶殼裏面呢，放咗啲軟鐵喺入邊包住個機芯，去做到呢個高防磁嘅效果嘅。咁雖然有日期啦，咁但係冇辦法啦。Engineer 基本上都好似都唔多過佢冇日期嘅版本，只可以逼自己接受啦。自家嘅機芯，二手嘅價錢都唔使300蚊，自己覺得價錢合理，最後都算係了咗一個收藏 Georgenta 嘅設計嘅一個少少嘅心願啦。咁70年代嘅 Royal Oak、Nautilus 同埋 Engineer 呢3隻 Georgenta 最經典嘅，咁我自己都算係收藏咗2隻啦。嗱，Nautilus 嘅話呢，就真係睇緣分啦。真係冇錢自問。冇錢買，就算有錢呢，我真心都唔覺得 Nautilus 靚嘅。我真係唔介意講，我唔覺得佢好靚嘅。咁另外 Bulgari 個 Otto 呢都算係 Genta 嘅作品啦。咁啊計埋 Otto 嘅話呢，我諗都算係依家有佢3隻嘅作品啦吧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就分享去到呢度先。之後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就再同大家詳細分享一下 Georgenta 嘅設計啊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留意啦。同時都留言分享一下你擁有嘅一體式鏈帶啊，係邊一隻啊？或者你係中意邊幾隻啊？訂閱支持我哋啊，先至有更加嘅動力呢，製作更加多嘅影片，為大家帶嚟更加多唔同玩錶嘅一啲唔同嘅 angle 啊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啊，拜拜啦！